Hello，大家好，我邱禮圖，多謝大家嚟睇我們不是神我，thank you。大家好，我係阿強，多謝大家。Hello，我係小兒記嘅身邊，多謝大家嚟支持。Thank you，大家睇完套戲會唔會有啲感想或者問題想問我哋主創團隊都可以舉手啊！有冇？見到啦。Thank you。係啊。呢個導演佢失咗個爸爸咁樣唔係話而新啲就更加好似好衰容咁樣啦。咁你覺得？好。另一個問題咧，就想問咧，最後其實得2K 個身份係冇被發現㗎嘛？係。其實係咪有少少寓意㗎？係好咁第一個問題就係即係有時我哋喺電影度咧處理殺人場面啊，尤其是小弟以往好多電影咧，啲人殺人第一次殺人都冇乜嘢喎，即係其實現實生活裏邊起碼我接觸到啦嚇，你有個喺電影裏邊咧做特約演員嘅而家就已經冇做啦。咁如果大概喺80年代定90年代喺窩打老道咧發生一個唔記得係咪劫案啊？咁就一個警察咧就開槍打死咗嗰個劫匪。咁嗰個我認識佢咧，因為佢其實係輔警嚟嘅。咁佢嘅閒餘咧，即係好似我哋銀幕上而家見到警察咧，佢哋喺現實生活係輔警嚟嘅。咁就佢哋會嚟着軍裝就演戲啦。咁我哋就當係特約演員嚟嘅。咁嗰個講翻正話嗰個特約演員啊，佢平時你見佢當值做輔警咧，佢就係紅繩嘅，紅繩咧就立咗功，就係去窩打老道咧就係槍殺咗一個匪徒啊！咁有一次我哋傾偈啦，其實係好驚即係佢嗰下0.3秒就攞咗支槍出嚟，即係一下即時反應就開咗槍啦。然之後當佢知道自己殺咗人咧，係好驚。咁然後咧另一種人啊，就係即係啲所謂古惑仔刀手啦咁呢個佢傳道嘅時候，佢都成日講出嚟，咁我照講啦咁嗰個就係陳慎之啦，大家叫佢茅等華啦以前一個黑社會大佬啦，咁佢而家就福音戒毒之後，有一個信徒就傳道，佢都講佢第一次即係斬人，即係你斬完人，然之後你買一條啪咁你就走，見到自己個手有血，都唔知啲血係人定係自己嘅，因為佢俾人斬到都未知痛。都唔知係斬到咩就走，係好驚。但係你經過第一次之後咧，你就慢慢習以為常，就唔驚啦或者有啲越戰後遺症啊嗰啲荷里活電影都有拍啦，佢殺人。咁我舉啲例子咧就係講阿輝仔，即使佢立咗咁嘅決心咧，即係我當其時我喺現場俾嘅指示俾唔好叫指示啦 ，suggest 一個 motive 俾演員去做咧，就係你會驚同埋。你亦都會對呢個世界嘅不捨，咁夾埋好多嘢，咁當其時大概一個討論之後，佢都係出嚟社會見過世面㗎嘛我又舉一個例子你將當日荊軻刺秦王帶住個秦舞陽去，個秦舞陽14歲已經殺好多人，但係佢對住秦始皇佢都驚當然呢個喺同個巴士裏邊兩種心態咧，就係有啲你要付諸實行咧我認為係有恐懼，即使呢個唔係唯一嘅一個反應咧，我覺得呢個反應可以俾演員 apply 去演繹佢嗰下嗰個 moment 個心情。咁因為嗰場戲咧就牽涉兩個演員，我話唔想佢哋兩個同一個演法，咁喺畫面度會好睇啲，亦都希望個 interaction 出嚟嗰個戲劇上嘅效果多啲。咁就而家2K 出嚟我褪翻一步當為觀眾睇，佢就係愛咯。望住輝仔嗰個愛，然之後就你去邊我去邊，咁輝仔嗰種悲傷咧，即係我盡量啦因為呢樣嘢唔可能嘅我褪後翻，即係當套戲唔關我事嘅觀眾去睇即係都係幾凄美嘅咁啊。Thank you，會唔會仲有觀眾呢邊先？可唔可以幫傳過去？Thank you。我呢個問題係問緊身邊嘅，咁就係因為我見到嗰個角色入邊咧有啲好多嘅小巧思去 gesture 嗰啲啦，咁我就覺得佢本身即係我想問嘅問題就係點解你會選擇用一種可能係同非主流男性嘅氣質嘅呈現方式去演佢啦，同埋你覺得點解而家中意 X Japan？因為我覺得
嗰首即係我都有留意 X Japan，我覺得佢起得好似同已經唔係好襯，但可能反映咗佢內心某啲嘢，咁所以我想知多少少。多謝你個問題。第一條問題係佢個 gesture，係，我會話佢係我主要係攞佢屋企背景啦，因為佢食飯嗰一場咧都睇得出佢係同屋企人嗰個溝通方面，佢好多位係冇得打開自己啊。咁所以我好多時候就會選擇一個 close 啲嘅 gesture 咯。咁就係我會企嘅時候，我會盡量係即係咁樣少少啦。咁就係一種類似係保護機制嘅，係啦。咁所以係大部分嘅時間就會揀咗一個斯文少少，同埋係保護自己嘅形式多啲嘅動作。咁同埋佢亦都係一個畫家啦。咁所以我當其時我即係準備做功課嘅時候咧，畫多咗畫之後，發現就會好多位都係會細緻啲，同埋就唔會好似我平時咁樣咧，好即係會係留意多啲世界嘅事物，然後就會好呢張凳13號好靚喎，睇嗰個線條先。咁其實當你咁留意細節嘅時候咧，呢個人就自然係會靜態少少，就唔會咁多動靜啦。係啦，所以 gesture 方面就係咁樣啦。然之後第二條問題就係佢嘅 X Japan 係我當其時聽嘅時候，我係覺得我有睇咗個 X Japan 嘅 documentary 啦。咁我主要係會覺得熱基佢嘅性格，佢有少少嗰個反叛，但係佢係收埋咗喺入面，咁就會同 X Japan 佢哋好多歌嗰個靈魂好似咯，同埋亦都係同 Hide 嗰一個位佢係有共鳴。有好多位係佢明白佢咯，佢覺得喺 Hide 身上面睇到自己嘅影子，所以佢就會好中意 X Japan。Thank you。會係可唔可以幫處理個？休到塔哥阿 Bin 你哋好，我個問題都係想問阿 Bin 嘅。咁因為咧2K 細個好奀皮噶嘛，咁我想問點解你會覺得咧2K 會有一個契機去接觸畫畫呢個咁文靜嘅活動咧，同埋點解佢最後會中意素描呢樣因為好似好多規矩咁嘅畫畫，即係唔係咁 creative 咁樣。咁佢嘅內心好似你頭先講有少少反叛咁樣嘅，係點解？係佢係因我覺得啦，就係因為佢當其時俾人好多時候都好壓抑啊。咁其實你會揀一個 hobby 係匿喺間房度多少少咯。咁畫畫嘅話就會比較適合，係啦。然之後嗰啲佢點樣接觸畫畫呢樣嘢，我又冇特別諗嘅。但係我就喺個前設係畫畫，咁我就覺得如果作嘅話就係咯，應該都係機緣巧合見到個同學畫畫好靚喎，咁我跟住畫先，即係畫下咦咁樣畫，好似記錄低見到嘅嘢，記錄低個世界嘅靚，又靜態地自己喺入面去消化呢個，即係去欣賞咯。而因為畫畫都係一個比較個人呢個活動嚟㗎嘛，即係比起即係佢都當然啦。如果佢覺得屋企好壓抑，佢都可以出去打籃球或者去做其他社群性啲嘅運動。但係就係我會覺得對熱基嚟講，因為佢本身都成日好壓抑咧，咁佢溝通方面其實你會見到佢都比較小朋友，所以佢會選擇一個靜態同埋一個係自己一個去做嘅一個 hobby 啦。Thank you。呢邊仲係觀眾，係可以講。係請講嗰位係有。唔好意思啊。你好，我個問題係想問導演，多謝邱導演先啦。我覺得套戲好好睇啦，即係好多反思嘅位啦。咁啲演員都好，即係成套戲嗰個張力都好好嘅，即帶住我哋有唔同嘅轉接位。咁我想問嘅問題其實有兩個嘅。咁即係個問題，我想問嘅導演係你係咪開始咧就已經決定咗個結局係咁樣㗎？即係中間有冇諗過咁樣寫？當然個 ending 即係叫做自殺係好震撼啦。大家對呢個 ending 都好有感覺啦。但我想知你係咪開始就已經係有咁嘅諗法，定係嘅中間諗過不如都係最後尾收手俾佢見到，可能最後尾都冇見到佢家姐喺佢哋做嗰個動作之前落去，即係制止佢呢個。有冇呢啲咁嘅諗法猶豫過，定係你開始已經係決定我就要寫死呢個巴士嘅所有人？呢個第一個問題係啦。第二個問題就係諗先。唔好意思，你答咗第一個問題先。喺一開始即係所謂未落筆嘅時候咧，因為我諗咗個浪線嘛，或者叫個框架啦，咁就個 ending 就已經係咁啦。但係咧就喺寫作嘅過程裏邊咧，就寫到大概係上巴士啊佢哋啊，咁其實後邊我就腦海裏邊已經有㗎啦。咁嗰陣咧我就諗過有冇第啲 option 啦。咁其中一個 option 就係喺啲影後談啊，
或者係網上啊，見到有啲觀眾都提出家姐落去，咁當然件事就係會冇發生啦，起碼嗰一次啦。但係停咗嗰一次就如果個戲再拍落去，又冇可能有第二次咧。咁諸如此類。但係如果你話落咗去咧，就可以叫做一個 happy ending 啦，或者唔係一定 happy，都係相對 happy ending 啦。咁如果以針對呢部戲嚟講，我唔係幾高貨一個 happy ending 啦。因為有一啲時候咧，即係我講我嘅睇法啊，最好就係各種電影啊，包括第啲嘅創作咧，都包羅萬有，但係就作者可以選擇邊一種。因為你好多時 happy ending 嗰種嘅甜品啊，即係嗰種係好容易係令即係安置咗嗰啲受眾即係呢啲你再講古希臘，即係最初佢都係安置人嘅心情咁然之後仲有一啲有個好出名嘅小説叫流行寫嘅叫《貧嘴張大民的幸福生活》，喜劇嚟嘅但係完全唔幸福。但係好多時大家笑咗呢件事就冇咗。我情願選擇一個痛嘅結果咯我譬如喺第啲影後談提過我提出嚟，因為我自己好欣賞，亦都認同啦即係人哋話喺嗰個最血腥暴力即係法國大革命之後社會失控，將法國人民喺血腥暴力和動盪混亂裏邊拯救出嚟嘅係雨果嘅悲慘世界咁你幾千年嘅中國封建社會讓中國人喺封建走出嚟嘅係巴金嘅家春秋但係呢兩個小説都係悲慘嘅咁我就既然有人做快樂嘅，我做悲慘咯。導演其實有一個問題嘅，咁你呢個敘事嘅方法咧，有冇一個特別嘅名稱㗎？呢套戲嘅敘事方法？最簡單嘅説法就叫做平衡蒙太奇咯。如果平衡蒙太奇咧，就係你兩條故事線就去發生。咁咧，即係最簡單嘅講法，因為平衡蒙太奇咧係可以同時嘅，亦都可以不同時嘅。咁亦都老實講，咁我都係影迷嚟㗎。呢一種咁嘅講故事方式，亦都唔係我發明嘅，即係都有一啲電影去參考嘅。最比較聞名嘅就係《教父》第2集咯。即係羅伯迪尼路就係教父嘅後生啊嘛。然之後Al Pacino 就係教父成長咗之後生嘅仔啊嘛。佢都係咁就係屬於兩個時間線、兩個時空嘅咁。Thank you。時間關係，我哋最後一條問題會唔會仲有觀眾想發問或者分享？係呢度。Hello， 我想問下咧，因為頭先個戲入邊都有啲即係大家笑嘅位啦，包括係嗰個的士司機上車，同埋嗰個最後的神掉嗰個領陳去個電視嗰度。咁我想問係即係入邊都好似睇得到有啲對於個社會嘅一啲控訴啦。我想問呢兩個位個用意係點，或者係有啲咩想表達咁樣？你嗰個兩個嘅如果你講巴士嗰個咁嗰條 YouTube 片都幾聞名啦，大家都睇過。當然為咗電影我就濃縮咗啦即係好多時有啲爭執好無謂嘅，即係我哋嘅社會裏邊同埋嗰件事或多或少都係有啲荒謬嘅即係你個的士司機上去原本叫做找晦氣啦但係然之後你就俾架巴士佢就公事公辦，總之有人上車我就閂門，你上車你唔俾錢你就唔咩嘢，我中間亦都唔會俾你停，我要到下個站先去開門咁佢嗰個即係我哋如果去將呢件事去理解多啲咧，佢咪依正手續去做咯咁你嗰個的士司機原本諗住攞個公道，然之後仲俾一個醫本紙辦事嘅人，令到佢叫做如果有輸贏嘅話，佢就輸咗。咁你見到有兇神惡煞上到去，然之後起碼嗰條片睇到嘅結局，其實佢都唔係一個窮兇極惡即係如果佢係一個窮兇極惡嗰個結局唔係咁啦但係佢最後就冇咗啦咁而至於朱家的神嗰段片其實喺過往香港電影係經常有多得很多得很就係如
如果後生觀眾話你未必知，即係我哋呢一代嘅觀眾，你睇以前許冠文嘅電視嘅雙星報喜，佢嘅電影半斤八兩，天才與白痴，即係佢嗰扎戲，再加上早期吳思遠嗰種叫諷刺時弊嘅，無論電視或者電影都有好多呢啲嘅，就係俾市民宣氣消氣嘅一啲咁嘅情節啊，咁就我覺得喺香港電影久違啊，咁所以就俾阿專家迪神就做一段即係幾廿秒咁樣嘅，你當致敬舊港產片又好，俾現代嘅觀眾消氣又好啊，我容易係咁，咁個笑話預期嘅啊，咁我自己都覺得好笑嘅。最後咧，因為我哋都見到洪 Sir 咧喺入邊嘅角色咧，其實有好多專業嘅名字、專業嘅對白啦。咁我想問咧，譚哥喺事前啦做咗啲乜嘢準備功夫嚟演呢個角色？可唔可以同我哋講明？邊方面啊？因為好多專業名字，好大隻。專業詞死背咯，就係死背到你消化晒啊，咁你自然就會熟咗，你就會好似你就會更加多豐富，多咗啲時間，咁你就可以做翻你自己個角色裏邊嗰種小動作啊，或者佢講嘢嘅語氣啊，係咯。咁每一部角色我都會揾一啲適合嗰個角色嘅語氣嘅，即係講嘢嘅節奏。